租車幾錢啊，老細？1500啊，4500啦。抹個零頭得唔得？租電貨大好味啫嘛，你想幾多啊？500。抹個零頭喺前面抹㗎。屌你隻奶啊！屌唔係做。喂，咪走住，我呢部車送水，賺到你閪咁啦。我生意做得好，關你部車閪事。咁多人埋水，你都算最鳩屎嗰個。4280俾你啦。500，我成日嚟你度租車噶嘛。咁我間嘢叫咩名啊？哦，鷹眼租車啊嘛。你唔好鳩噏多個呼吸啦，休價4000。大家咁熟，500啦，真係有心租咧。屌你隻奶啊！500，保險都未止得柒頭。你攞份保單出嚟，係營運險嘅話，你制低我。一陣我放低你就可以冇面，我而家就攞出嚟。我攞啊！唉，江湖不是打打殺殺，你俾我賺翻啲都要噶。賺翻啲啫，賺幾多先？起碼賺翻包煙錢啦。一包就一條啊！大家咁熟，講白就冇癮啦。遠經就遠中啊！我哋先識咗10零分鐘，你都逼到我上梁山，正臭係嚟嘅。臭你條女點啊？老細佢啊，帶班關刀過嚟殺㗎。兄弟，蝕本生意點做啊？算啦，佢話自己熟客仔喎。益你老母大減價，帶多啲朋友嚟閪仔，3800啦。斬我一頸血就要我撐人情，你當我哋消費者流嘅？唔係，即係賺我幾多啊？煙錢。喂，咪走住！做咩啊？想喐我啊？500成交。慢走啊，老細。正臭係嚟。